見到林峰，梗係要 Let's go。 Let's go, let's go, let's go。好啊 ，Thank you。呀，我識㗎，你 OK 喎。啊，你學得好似，好似。練習咗好耐㗎。我就係等呢一刻。耶！仲要小心吹添。不如驚唔講。我都有份禮物送俾你。啊，呢個係啊，因為我係睇你呢個演唱會嘅時候咧，我就當場又數咗你講咗幾多次。Let's go。然後我係數到你嗰一晚咧，係數到25次。我哋準備咗張證書送翻俾你。喂，呢個好掂啊，我覺得。喂，呢個無敵啊，呢個。咁我哋一齊講一次。好，1、2、3 ，Let's go！ 終於笑啦，笑咗啊，笑咗你。有寫啊，彩蛋嚟喎，其實話聲，呢個咪變咗彩蛋啊！你仲有好陰濕，中間無端。唔係，我覺得下個演唱會應該叫 Let's Go 咯。Thank you, you, love you, love you, thank you。唔該晒，拜拜，謝謝你。